我係 Wow 屌少影評咁啊，講下咧驚奇數位馬戲團最終章啊，英文就係 The Amazing Digital Circus The Last Act。咁其實講真咧，就我係完全係冇背景之下入去睇嘅嚇，即係呢一套其實係極度嘅係粉絲向。如果唔係粉絲嘅時候咧，可能分分鐘好似我咁，我睇到瞌眼瞓嚇，唔係太明白頭嗰一半。咁係啲時間 warm up 下嘅。咁其實咧，佢呢一套嘅動畫咧，其實係連接住喺 YouTube 上面嗰8集㗎。咁 YouTube 嘅首集咧就係首播係2023年10月啊。咁1年之後咧就係 Netflix 上架。咁所以咧佢儲咗應該都叫話3年幾嘅人氣之後咧，就可以一口氣喺戲院嘅裏邊咧上映呢個最終章啦，或者第8、第9集咁樣啦。咁其實呢個系列咧就係澳洲獨立動畫公司咧去設計嘅，叫 Glitch Productions。咁佢哋個 channel 個名都叫 Glitch 㗎嚇。咁有鬼才導演參加自編自導叫 Goose Walks。咁啊用咗唔同嘅聲優啦嚇。咁其實嗰啲我都唔識嘅。Lizzie Freeman 咧就係聲演嗰個主角啦，個小丑女 Pomni 㗎。Alex Rochon 就係飾演嗰個嘅大牙大口嗰個嘅 AI 團長 Kane 啦。Michael Kovach 就係飾演嗰個嘅嘴賤嘅紫色兔仔 Jazz 咁樣噶。咁 IMDB 咧俾到高分，咁佢依家嘅最終章 Last Act 咧就係7.7分嘅。咁 Rotten Tomato 咧影評人就未有住，但係觀眾滿意程度咧去到94%，好誇張啊！但我真係都好認真咁講，即係我呢啲老餅啦我就真係唔識欣賞啦，因為我瞓咗 N 次嘅頭嗰半嘅時候。咁我覺得係可以唔合格，有佢嘅原因。咁當然有啲人好高分嘅話 ，fans 向梗係冇問題啦。對 fans 嚟講咧，要交足功課咁樣嘅。咁一如以往啦，我先讚後彈。讚嗰方面咧，我又嘗試去總結下咧 Rotten Tomatoes 裏邊啲老外佢點樣去欣賞啊，點樣讚法，然後就再從我嘅感受、我嘅分析角度咧，去講翻呢一個新世代嘅動畫對我哋呢一啲嘅老餅咧，有啲咩嘅限制啊嚇。好，講讚意先啦，首先講下佢爆紅嘅原因啦。咁第一就係咧，個點子嚟講咧，其實導演係神級致敬咗一啲經典嘅小説嘅。咁經典科幻短篇小説咧，名為咧 I Have No Mouth and I Must Scream， 我冇口咧，我都可以呼喊到嘅。咁係源於係 Harlan Ellison 嘅1967年短篇小説啦。咁佢裏邊咧，佢就講到呢個 AI， 咁但係將呢個 AI 更加擬人化啦，或者更加特別嘅時候，就個大嘴怪啦，佢眼喺個嘴入邊嘅，咁啊叫做 Kane。咁可以話咧，依家導演佢做咗重新包裝咧，係極之聰明嘅，因為本身小説裏邊咧就係一個超級電腦、超級 AI 啫。咁但係你而家即係2023年開始咧，即係將佢 update 化嘅時候咧，配呢個得意生鬼嘅外表咧，其實係吸引啲年青觀眾嘅。用癲癲喪喪咧又玩得啦，但係有時都好boss好操控性嘅一個 AI 團長玩味十足，又充滿咗人性，好特別啊嚇！另一方面點解即係後生受落咧？除咗呢個 Kane 佢嘅外觀啊，佢嘅人設 update 之外咧，其實其他角色咧個設定都係好鮮明嘅嚇。譬如話阿 Pomni 個小丑女咧，佢其實係想逃離嗰個嘅異空間嘅，即係簡單嚟講咧，故事裏邊唔同嘅主人翁咧，其實都係人類。不過咧，佢哋就被封印咗咧喺嗰個虛擬空間裏邊啦。咁啊 Pomni 一時都係想逃離咧呢個嘅幽閉空間咁計啦。咁嗰個嘅窒息感覺咧，Pomni 都帶咗出嚟嘅。尤其是佢個眼一個波嚟啊嘛，係大個桌球咁嘅眼咧，咁啊最吸睛，係得意嘅設定，有少少日系嘅嚇。同埋我突然睇翻咧，佢網絡上面第一集啦。咁佢講到咧，其實點解呢個異空間會有啲怪物咧？就係往嗰啲嘅人類嘅角色啊。即係當佢自己失控嘅時候，即係去到嘅臨界點要爆啦！呢個 moment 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咁咪失控咧，佢自己會變咗個怪物嘅。咁當呢啲嘅怪物咧接觸到呢個異空間裏面嘅人類嘅時候咧，佢哋都有啲 glitching 即係會喺度閃匿啊，會就嚟消失於一個異空間嗰種嘅感覺咧。咁當呢啲嘅角色去摸到其他人嘅時候咧，咁大家都會有一個 glitching 嘅。咁所以第一集嘅時候咧，女主角 Pomni 咧，佢就好驚。咁見到有咩細色唔對咧，佢自己就跑咗去嘅。咁但係最終章咧，調翻轉啦，佢都有角色成長咧，就擁抱呢啲受傷害嘅角色咁樣勇於去面對。
咁 Ragatha 咧就紅色頭髮同埋隻眼咧係啲三流嚟㗎啦。咁佢有少少係強顏歡笑嘅病態嘅。Kinger 咧就係一個企男，因為佢喺個異空間好耐嘅時候咧，所以有啲時候都係神經質一啲嘅，癲癲得得嘅嚇。Jazz 咁啊，頭先係紫色嘅兔仔啦，好嘴賤嘅，咁但係其實個心靈咧係好脆弱嘅，佢把口硬啫，但係個心係軟嘅。Gango 咁係一個面具人嚟嘅，咁又好簡單啦。咁呢個角色設定就喜形於色啦，嗰個係戴面具啦，無論你喊同埋笑，其實都係以面具示人嘅，你都唔知佢嘅真身係點樣樣。你睇到佢即係睇到佢一個嘅面具咯，但係真正內心想法咧，你唔知道嘅。咁其實有時現代人都係咁樣樣啦，我哋有唔同嘅面具啊嚇。Zubo 即係好似係畢加索咁樣樣啊，你摸不着佢本身個形態啦，個鼻啊眼啊亂七八糟啊嚇，一個畢加索咁樣樣嘅。所以其實咧，各人呢個性格鮮明㗎嚇，從佢嘅外表咧，你可以略知一二㗎。同埋除咗呢個角色嘅設定鮮明咧，引人入勝之外咧，咁點解吸引新一代咧？就其實喺背後咧，好容易引發共鳴，因為唔同嘅光鮮嘅角色背後咧，其實個個人都有佢嘅焦慮啊，有佢嘅內心嘅陰影啊、傷痕嘅噃。即係如果學術啲嚟講，就係一個存在主義嘅焦慮，即係喺啲繽紛有趣啊，配 3D 馬戲團外殼之下咧，其實個個都係滿隨住壓抑啦、瀕臨崩潰啦，甚至有啲係踩界嘅變態邊緣嘅嚇。佢有少少有色嘅或者有味嘅笑話，佢有嘅嚇。咁在場啲後生嗰啲咧，佢哋會嘎嘎笑啊，會尖叫啊。咁我啲老餅我就根本唔知咩事啦。咁我 warm up 緊，咁我明佢哋點解會笑嘅，會叫嘅。就往就係啲咁抽象或者數碼嘅角色啦，或者數碼怪物嘅背後咧，其實有真實佢哋原型嘅感受嚇。可能佢哋都戴住面具啦。可能其實佢哋都係畢加索咁樣啦，都摸索唔到自己個定位啦，亂晒龍啦。又或者好似女主角 Pomni 咁樣，好想逃離嗰個嘅壓迫嘅空間嚇，可能考試啊、學校啊、公司啊諸如此類，好想逃避，逃唔逃避到啊？梗係唔得啦。所以就帶俾咧新一代裏邊可能有好多共鳴就咁解嘅。其實不其然呢度已經開始係個讚位嚟㗎嚇。咁唔緊要。咁好啦，而家咧就講即係專係一個粉絲向嘅原因啊嚇，可以話係寫俾粉絲嘅情書，咁絕對係嘅。因為對粉絲嚟講呢個視覺嘅盛宴啦。我睇翻第一個嘅 pilot 第一集啊，有8集嘅網絡。第一集嘅裏邊咧累積咗係7.27,200,000嘅點擊率嘅喎。咁有啲粉絲咧就2023就開始追㗎啦。咁嗰個時候咧，我都有留意到佢嘅報導嘅。咁我都有睇一睇嘅時候咧，就唔係好中我嚇，因為我覺得個人設啊各方面啊，我啱係彈嗰方面嗰個解釋啊。但係對某一啲人頭先都講咗啦，佢角色係鮮明嘅，咁同埋最終章裏邊咧，可能如果對一啲粉絲嚟講咧，會有啲位係讚人熱淚咁樣樣㗎。我第二留意翻咧，即係 Rotten Tomatoes 咧有啲老外嘅留言啊，佢哋極讚嘅，佢就話咧，哇一幕幕叫我哋都唔好忘本嚇。即係就算過去如何咧，即係將來你仍然可以改變嘅。佢有啲似 Terminator 2咁樣啊，你個 future is not set，OK？又或者咧，有另一個就話咧，每一幕都充滿咗咧喜與悲啦、樂與怒啦，有好多唔同嘅對比嘅嚇，好強烈嘅情感對立面嘅。咁我都同意嘅。特別或者後半嗰度咧，阿兔仔同隻青蛙咧嗰個嘅張力都有嘅。咁有啲人嘅評論就會覺得個結局都幾感人，都滿意，咁好多都滿意個結局嘅。仲有就話覺得呢個視覺效果咧一如以往咧都係充滿咗創意。咁我自己特別留意，譬如話第一集咁樣啦，咁女主角 Pomni 隻眼咧有時輕機嘅時候啊，咁就係有啲好似 Matrix 咁樣啦，閃下閃下啦。又或者阿 Kane 即係嗰個 AI 大佬咁計咧。咁有時去撈機嘅時候咧，佢又學翻以前 modem 嗰啲聲啦，隻眼又咁樣閃下閃下。咁佢呢啲嘅表達手法咧，有一次係混合咗即係千禧年代嗰種嘅感覺，帶到今日嚟講啦，可能對一班觀眾咧有新鮮感嘅。另一方面咧，我覺得值得讚就係咧，先喺 YouTube 嗰度儲人氣咧，好可能都係一類動畫嘅未來方向嚟嘅。我睇嘅時候咧，都有俾我諗翻起咧，銀河特急啊！一樣咯，喺 YouTube 嗰度儲咗人氣之後咧，然後就一次過推咗一個整合版本嘅劇場版嚇，
咁依家一樣嘅，佢都唔係一個整合版本，但係特別咧就將最後兩話咁樣咧重新包裝，有個最終章咁 last act 啦。咁係對一班粉絲嚟講當係一個交代啦。所以喺我角度咧，喺 YouTube 嘅儲人氣，儲夠人氣之後咧，就進軍戲院咧，可能都係未來嘅方向嚟嘅。即係似漫畫一樣啫嘛。你而家日本漫畫，你叫佢出實體漫畫咧，揾唔到食嘅。即係往往咧調翻轉，可能係網絡漫畫。網絡漫畫紅咗之後拍戲咧，我調翻轉出周邊產品啊、周邊商品啊，可能係咁樣先至 work。即係紙媒唔得㗎啦。咁依家可能要靠一啲網絡媒體。social media、IG 嗰度炒紅咗先，不過同一時間咧，佢都有佢嘅特色咧，如果令到佢可以係有咁多人支持嘅原因，即係個澳洲 Gooseworks 咧，佢就即係啲怪誕嘅神經小節咧，放咗喺啲角色裏邊咧係特別嘅，即係佢有高水準嗰個嘅動畫流暢度完全唔覺得咧係一個獨立公司自己搞出嚟嘅，即係佢之後仲要眾籌賣衫諸如此類嘅。如果你想支持我繼續去創作落去咧，買一啲產品啦咁樣嘅喎，所以規律裏邊咧有混亂啦，正經嘅時候有怪誕咧，佢有唔同嘅強烈嘅對比嘅，咁呢個都係吸睛嘅原因。咁伴隨住咧，好似而家有結局咧，即係結合咗各人嘅命運嘅交織咁樣，即係除咗呢班人類佢被困喺個異世界啊嘛，但係同一時間佢都 echo 翻如果本身佢嘅原型人物係如何咧，咁我覺得咁樣都係時候表達都特別嘅冥冥中就係講緊每個卡通人物佢哋嘅掙扎，佢哋嘅內心嘅陰暗佢哋嘅痛苦咧。其實都係 echo 翻現實裏邊原型人物都有唔同嘅問題嘅，但係佢哋逐個唔放棄，每一個都有成功嘅地方咁都係正面嘅。第三樣咧就係咧，佢角色咧其實即係成上啦，佢都有靈魂深處嘅吶喊，我可以話一個深處嘅痛嗰個撕裂嘅有嘅。即係譬如話可能講到阿 Jax 啦嗰個兔仔咧，即係點樣同個青蛙交惡嗰度咧，其實呢啲都寫實嘅。即係有嗰時候人咧渴慕有朋友，但係同一時間咧，如果你太 friend 太親密嘅時候咧，又怕受傷害。咁佢嗰個表達都幾好。咁頭先 Pomni 嗰度講咗啦，想逃離呢個咧令人窒息嘅封閉空間咁樣啦，得唔得咧？梗係唔得啦。所以其實某程度嚟講咧，佢個角色嘅刻畫其實係有深度嘅。雖然係透過一個卡通嘅角色去表達不過好啦，讚完一輪之後咧，話我係總結咗咧，即係 Rotten Tomatoes 即係老外師兄嘅評論之後咧，咁依家就到少少彈多多趣。咁第一個彈係咩咧？就真係電影真係完全 fans 向嘅。咁個門檻係幾高嘅，佢幾要求咧嗰個頻率要同步。如果唔係，你完全唔知佢講乜嘢，或者你完全唔享受嘅。我正正就係咁樣樣，我純粹係睇咗兩個影評話好好啊，好正咁樣，我諗應該冇死啦，咁入去啦，咩死啦入到去。佢嗰個表達手法或者嗰啲柴娃娃嗰種嘅對話其實都幾多對話添，所以我喺我角度就會幾悶下。我頂唔順，我開頭忍咗好耐，3-4個字後頂唔順啦，就開始瞓啦。咁個零鐘裏邊咧，頭嗰半咧，我都差唔多係咁瞓。所以如果係 fans 向嘅時候，絕對冇問題嘅。咁場內有好多後生嘅添，即係有小學生又有，初中生又有，啲後生女睇到好開心喺度叫哈哈哈咁又有咁但係我啲就呆晒啦，睇到又瞓咗啦，摸不着頭腦咁樣咁頭先我講咗咧，2023嘅時候咧，佢掀起個話題嘅時候，我都覺得普通。我點解覺得普通咧？因為喺我角度就似初代 Toy Story 嗰種 3D 電玩度感覺。咁我之後知道可能係嗰個澳洲電影公司啦，個 Glitch Production 咧係想有少少懷舊風咁樣啦。但係喺我角度唔吸引啊嘛。即係2026嘅時候，你個電腦動畫可能就係停留喺 Toy Story 1、2嗰個水準嘅時候咧，我又吸引唔到喎。同埋我又唔中意嗰種柴娃娃嘈冤巴閉嗰種咧，同埋太多對話啦。咁所以嗰時吸引唔到我㗎。咁我慢慢睇下點解啲角色咁熟嘅咧？原來2023嘅時候咧，即係10月啦，年尾嘅時候啦，原來望過下睇過下嘅，不過唔中我。所以我覺得簡單嚟講，第一個彈咧就係電影佢完全冇照顧到非粉絲，咁我係覺得有啲可惜嘅有啲可惜嘅。即係其實如果你照顧埋我哋啲新觀眾咧，可能養多一群大班啲嘅人都唔定咧咁當然啦，佢可能要撥更加多嘅時間去解畫或者幫大家溫書嘅都係問題啦。咁但係佢嘅彈就係咩咧？其實講真，呢個故事係走向兒童版嘅 Backrooms，係咪先？後室
你諗真係咪？即係一樣嘅喎，你 bedrooms 裏面異空間走唔到出嚟啊嘛。咁你依家一係相仿嘅，你一班人類去到呢個異空間，咁你只不過係換咗一啲卡通嘅外殼啫，卡通嘅角色啫。你同樣都係唔可以離開個異空間啊嘛。嗰、個 AI 大佬啊 Kane 韞住你哋睇實你哋㗎。仲有就係咩？如果呢啲角色咧面對一個臨界點，你崩潰會變做怪物。咁你 bedrooms 裏邊其實都有啲咁樣嘅怪物嘅噃。往往就係其實你嗰個角色裏邊咧，有啲係轉咗牛角尖啦，想唔通啦，以至到嗰啲怪物會襲擊翻你啊嘛。咁應該一樣咯，一樣嘅啫喎，只不過變咗係卡通化啊。同埋我覺得點解我會瞓着咗咧？就係、第三點個故事咧，好多位咧慢慢係重重複複係一個 pattern 啊。個 pattern 就係咩咧？想乞求你原諒啦，想乞求你認同啦，彼此接納啦。咁你唔同嘅角色都係來來去都呢個冇咯，乞求你原諒啦、接納啦、認同啦，乞求原諒之後認同。哇！咁 Pomni 係咁樣嘅小丑女，阿 Jess 隻兔仔係咁樣。咁好多個角色都係重重複複都係咁嘅時候咧，我又覺得似可能變咗家，即係愛回家咁樣咯，又係兒童版咯，卡通版添仲係。咁啊，我覺得唔係咁好睇喎，甚至喺個角度咧，就有啲係無病呻吟嘅。咁當然啦，如果係睇住去追住嗰8個劇集嘅時候咧，可能真係好認識唔同嘅角色咧，有感情嘅時候就唔同話法。但我啲全新嘅觀眾非粉絲咧，真係麻麻地。第三樣咧，可能我要彈得狠啲係咩咧？佢開頭咧播嘅時候，佢提醒，會有不斷閃爍嘅畫面，請小心，請注意。咁我睇嘅時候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插圖啦，同埋用閃光，係咁閃嚟。喺個角度係咩咧？因為我睇咗一啲圖書館借啲 ADHD 嘅書咧，有啲即係過度活躍症啊，咁過度活躍，咁又專注力不足，咁叫 ADHD。咁佢好多有啲父母咧，佢就唔認為自己仔女有 ADHD， 點解咧？佢就會話啦，即係我細路打機4-5個鐘面不改容，咁邊有可能係 ADHD 咧？咁正正就係咧，嗰啲細路可以係咁打機咧，正正因為佢係 ADHD。佢要靠不斷閃爍嘅圖畫咧，令佢更加去投入，更加每一下都醒一醒。所以喺咁高濃度嘅閃爍嘅畫面之下咧，佢哋係好中意打機咁解。咁但係一上堂咧，你冇啲閃爍嘅圖畫噶嘛，冇喺度閃白光嘅引你，唔會咁刺激咁，所以悶到瞓覺咯。或者忍唔住又好悶啊，唔瞓覺就搞呢搞路咯。咁正正我覺得依家佢嗰個新世代呢一個導演佢所用嘅方法就係咁樣啦，係咁閃嚟。令到你班僆仔咧唔會瞌眼瞓，咁你咪繼續睇落去咯。咁但係有時現實世界裏邊冇咁多閃圖噶嘛，冇咁多閃光係咁閃嚟。喺我角度我就覺得哇，閃得都幾暈啊，唔係暈嘅唔舒服咯，係咁閃，哇使唔使咁多啊？咁但係佢就係咁樣。咁我自己就覺得有少少係旁門左道嚟，我覺得。即係你見我啲咁嘅100年幾嘅時候咧，我期望咧啲傳統式嘅老派嘅講故事技巧一啲營造氣氛嘅技巧等等，就唔係你係咁用插圖係咁用閃光咁當然你話以前新世紀福音戰士嗰啲，佢都有使徒來襲咁樣閃啲字出嚟嘅。咁但係佢都係啲字啫。咁佢而家係不斷有唔同嘅畫面閃俾你睇啦。又再真係嗰個 flashlight 嗰隻閃光嘅時候咧，我覺得係有啲 over 咗㗎。咁你個半鐘裏邊係咁閃咧，即係逼你隻眼同埋個腦充血咯。咁我覺得我唔係咁欣賞呢種嘅技巧，所以總結嚟講咧，嗱係咁落雨冇辦法啦。總結嚟講，即係個驚奇數位馬戲團最終章咧，即係對 fans 嚟講係一個唔錯嘅收筆嚟嘅。對死忠嚟講，我而家睇親佢嘅評論咧，死忠好滿意嘅。但係對我哋呢啲非粉絲嚟講咧，就未必係接受到啦。又或者想到電影係老少咸宜嘅時候咧。又或者追求一個好嚴密嘅結構嘅時候，唔好時都咁重重複複係咁閃圖閃光咁好可能就會失望而回嘅。咁我自己就屬於後者啲，咁我覺得係失望嘅。因為今日純粹係啱時間我先去睇啦，但我冇期望你係咁閃我咁閃我，同埋好多位係咁重複噶嘛，係咪？不過 anyway 啦，係粉嘅就會去追噶啦。如果你歡迎上分享咧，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